嗱，咁個個咧都係要喺度掃完碼先入得到去嘅。咁啊，梗係啦，省醫門口唔多人，邊度門口多人啦？係咪先？一開放翻堂食咧，啲叔叔阿姨買完餸整碗竹升麵食下啦，係咪先？哦，嗱，呢度原來係咁嘅喎，便民單館喎，13個半喎。各位觀眾，大家早上好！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呢，就係東華東路。今日呢集影片呢，我係會好似之前咁樣繼續幫觀眾揾佢曾經住過嘅地方嘅。咁我哋去到第一個環節呢，就係車路邊，係啊。咁啊呢位觀眾咧留言咗好耐啊，我到依家先至回應佢無他，因為呢疫情期間我真係唔敢再幫觀眾揾屋，萬一封控咗就弊啦嘛。咁我上網查過嘅車路邊觀眾要揾呢個地方，37號而家已經變成羊城通公司啦。咁我哋去到再講。又同大家講下古仔先嚇。咁之前咧，我曾經工作嘅一間公司咧，咁因為佢哋係連鎖企業啊，所以咧喺公司嘅鋪頭咧係可以充值羊城通嘅。咁當時咧公司喺中華廣場嗰邊嘅，所以咧我哋經常會同羊城通公司有業務上嘅往來。所以咧我係經常會安排公司嘅同事過嚟呢度攞發票啊、對數啊各種嘅。不過咧，非常有幸地，我竟然係一次都未嚟過嘅，真係慚愧啊！咧就喺對面咋。呢嗱就係呢度啦。咁講翻下歷史先啦嚇。以我所知咧，佢哋公司喺呢度已經係好多年㗎啦。大概應該係德國世界盃應該係06年嘅時候咧，我啱啱入到嗰間公司啊。佢哋咧已經同羊城公司有業務上嘅往來，經常要派人過嚟呢邊對數嘅。咁依家咧繼續係羊城通公司，咁整到好靚喎。我記得以前讀大學嘅時候咧，佢都仲係一個居民樓嚟嘅啫。咁然之後又有呢啲充值機啦，又有賣卡嘅啦，仲有賣汽水嘅添。咁隔離咧係一個市場嚟嘅，我覺得呢個市場已經做咗好多年。同埋如果冇記錯嘅話咧，以前我記得Sony嗰個維修部係喺呢度附近嘅。不過咧已經係好耐之前嘅事情啦。咁再嚟又講翻以前嗰啲古仔啦嚇。以前咧因為我係做會計嘅，咁每個月咧係要交數俾統計局嘅。咁當時我所在公司咧係屬於大東街嘅，咧就喺呢度入去嘅啦，交數。不過當時當然啦，都係交紙質報表，唔係電子報表為主嘅。紙質報表呢1年加一次嘅得佢，諗唔到就喺呢度。當時咧我都係叫啲同事過嚟送嘅啫，我唔嚟嘅。諗唔到咧，羊城通公司喺隔離呢度仲租埋呢棟樓添喎。叫大數據分公司，咁應該係佢哋對數，因為佢哋啲數咧係超級複雜㗎。咁嗰啲數嚟到之後咧，係需要用 Excel 嚟篩選數據，超級複雜嘅，專門要派一個人嚟做。好，咁東華東路37號簡單睇過啦。觀眾亦都要求咧上我過去中山2路小學睇下嘅。我啱先喺手提電話地圖上面查過，原來就喺前面嘅啫。我哋一路行一路講。根據手提電話地圖咧，非常簡單，就喺斜對面嘅啫。憑我記憶，如果唔睇手提電話地圖嘅話咧，喺我心目中咧，我係唔知道中山2路小學喺邊㗎。我淨係知中山3路小學喺邊嘅。咁然之後咧，原來仲喺度嘅喎，真係容易啊！過去對面再講。話說係咁嘅，因為疫情嚟到之後咧，嗰啲小學生、中學生啊、幼兒園啊、成啊嗰啲，全部都唔開課。尤其越秀區早個星期嘅時候咧，我哋睇新聞嘅，都仲講話咩番禺啊、從化嗰啲咧已經要開學㗎嘛。但係越秀區咧遲都等唔到消息。
咁啊，時至今日我哋知道啦嚇，係唔會開學㗎啦，今個學期，因為都仲有20零日就已經按原來嘅計劃要放假啦。咁啊，而家呢個鐘數咧9點鐘，如果正常要返學嘅話咧，高峰期應該係過咗㗎啦。不過我就知道，如果去到平時真係要返學嘅時候嘅話咧，呢度係會大塞車，因為附近咧好多幼兒園啊、小學啊成啊嘛。嗱，譬如話呢個過去咧係東川路啦。咁我哋睇完中山2號小學之後咧，就會往東川路同埋三角市嗰個方向進發嘅。嗱，馬路我過咗啦，嚟到呢度我記得咯喎，喺疫情之前咧咪幫觀眾揾住過嘅地方嘅，當時咪嚟到呢度咯，菜園東啊，咁啊而家幫觀眾揾屋嗰啲記憶咧全部翻晒嚟啦。嗱，根據地圖顯示咧，應該就係呢個位置喎，但係點解唔似嘅咧嚇？呢個維貴住佢應該係做外牆維護嘅啫嚇。咁我哋兜去前邊睇睇先。哦，嗱，轉咗入嚟呢度就似啦。嗱，呢啲係似學校啦，係嘛？1、2、3、4、5，應該6層樓高嘅學校門口就應該唔算好大，應該喺呢度入去吧。哦，應該前邊入去嘅。有裝冷氣機啦嚇。呢個小學咧真係唔起眼啊，可能因為佢比較接近比較唔接近馬路面吧。哦，嗱，完全正確啦，就喺呢個位置，中山2路小學。睇上去外牆應該係近期重新翻新過㗎，近幾年嘅事情啦。咁而家呢個鐘數冇小朋友喺裏邊上課係好正常㗎。而家所在呢個位置咧叫菜園西街。啱先睄入去裏邊咧，學校就唔算好大嘅，但係呢個門口啊裝飾得幾靚啊嚇。上邊咧嗰啲綠啊幾別緻。好。咁該睇嘅睇完啦，我哋而家就翻去東川路。我咧都想經過醫院門口睇下，究竟廣州解封咗之後咧，醫院會唔會特別多人呢？過到再講。好，咁我哋又嚟到東川路啦，前邊就係醫院啦。今次過嚟咧，見到之前整路啊、插晒圍住啊，全部咧好似少咗好多咯喎。應該個地鐵站差唔多整好，係咪咧？呢還是係開始咧，就真係不得而知啦嚇。好，咁我哋慢慢進入醫院個區域啦。呢邊咧係英東樓。都係要掃碼先入得到嚟。而家所有醫院咧都係咁嘅。咁發現啦，左邊呢度整緊地鐵咧，就搞到條路非常之狹窄。據說依家去醫院咧要掃3個碼嘅。咁第一個你哋要好似話預先預約嘅。第二個咧就係綠碼啦嚇，第三個好似係登記碼，即係預約咗你嚟到啦，咁再登記，好似係3個碼，都幾複雜嘅。咁不過咧我自己親身經歷啊嚇，如果真係急病重病即係危及生命嗰種咧，係唔需要掃呢啲，即係簡單登記一下咯，輕輕登記一下咯。嗰個固之然，因為你嘅邊個人入咗去都未知啦，係嘛？親身經歷係急救嗰種因為我曾經喺疫情最緊要嘅時候咧，試過一次急病，係要直接入搶救室嗰種啊。當然最尾梗係冇事啦嚇。
我哋去前邊睇睇佢，前邊就寫住發熱門診啦。哇！呢度全部都係吊雞喺度整緊地鐵啊！咁又講翻我自己啊，講多兩句啊。其實當時嘅疫情比依家仲緊要，仲有好多未知因素啊。到依家最起碼知啊，係嘛嗱？好多人就喺度入醫院啦。我記得咧就好早已經有人嚟排隊啦。咁呢個入口咧就超級多人，個個要掃完碼先入得到去。你話同未放開之前、未解封之前對比，會唔會多咗人咧？我唔覺得話多咗好多。嗱，咁個個咧都係要喺度掃完碼先入得到去嘅。咁啊，梗係啦，省醫門口唔多人，邊度門口多人啦？係咪先？第一個就係掃健康申報碼啫，咁啊證明你我聲明自己係健康嘅，係證明我嚟過呢個醫院嘅咁樣咯。咁然之後嗱，再嚟睇下呢度啊，核酸採樣僅接受已預約，非親身經歷，淨係喺路邊社知道嘅啫。有部分醫院咧，佢淨係會認自己醫院嗰個採樣嘅啫，其他唔認嘅。咁實情點解會係咁咧？就不得而知。就門診部啦，我哋去前邊急診部睇下。係啊，我好熟㗎急診部啊。當時咧，我入去搶救咧，咪就係嗰度咯。但係我好叻㗎，我自己行入去嘅。有冇聽過人話搶救係自己行入去啊？真係好搞笑啊！咁又講下自己咩事啊？當時我係高血壓，高到好交關啊，可以直接入去搶救嘅。咁然之後咧，當時測血壓嗰個姐姐咧，測咗2次，佢以為部機壞咗啊！即係作為一個護士啊，急診分流嗰個護士姐姐咧，佢覺得部機係壞咗咧，咁就真係好緊要。呢嗱就係呢度啦，等我睇下先嚇，睄下先啦嚇。嗱就係呢個位置，佢哋要掃咗碼先入得到去嘅。咁就應該同啱先嗰邊一樣啊，就係要登記各種啦。咁如果真係急病咧，應該唔使驗咗核酸嘅。大佬驗得嚟都彎咗啦，到時好鬧交啊嘛，係咪？呢個係嘅，呢個係。嗱，我仲記得咧，嗰陣啱啱肺炎開始嘅時候啊，即係會入肺嗰種啊。咁我當時咧係先入去醫院插晒啲管先，咁然之後咧，第二步咧就係驗咗個核酸，最後咧就照 CT， 即係照下你個肺有冇事。咁而家咧據說啦，嗰啲疫情啊，嗰啲病毒啊，淨係會去到喉嚨嘅啫，咁就唔使㗎啦，係。好，咁啊醫院門口睇過啦，還好冇想像中咁交關。接落嚟咧又繼續幫觀眾揾屋啦。觀眾講喺三角市場裏邊嘅，我哋而家過去睇睇。好嗱，經過不遠咧，我哋喺榮華南呢度入去啦。觀眾要揾嘅地方叫做東延里18號啊，咁就喺前邊嘅啫。正如影片剛剛開始所講啦嚇，因為當時咧我喺中華廣場上班，所以咧對附近都 OK 熟嘅。我哋會喺度一路穿過去，除咗揾觀眾曾經住過地方以外咧，我哋仲去三角市場附近睇下而家解封咗之後啊市場係咩樣嘅。暫時睇上去啊，東張南呢邊咧就榮華南呢邊咧就比較熱鬧喎嚇。嗱，佢有室內部分嘅，室內部分咧就都多嘢賣嘅，梗係要掃碼啦嚇。咁前邊咧亦是如此啦，我最中意呢啲擺晒喺戶外呢種㗎啦。都同老婆好耐未嚟過啦。我仲記得上次嚟呢度同我老婆咧，咪喺度買翅咯，水翅係近期買過最好食嘅一次咯。嗱，我啱先出發咧係經過建設市場過嚟嘅。個建設市場嗰度咧，因為有個小病例吧，咁所以咧就停咗啦個市場。你話有冇一種可能嗰邊嗰啲街坊市民過嚟呢邊買餸咧，亦都唔排除嘅。所以咧，哇熱鬧到係真係比我想象中熱鬧得多啊！啲橙一袋一袋嘅蘋果，天氣凍啦，亦都開始上市啦。呢邊咧就賣緊雪藏雞肉啦，隔離又賣菜啦。我嚟到呢個最窄個位咧，就最窄啦，就最多人啦，係嘛？大家睇下。咁呢邊咧就賣緊水果咧，我最中意呢啲全部擺晒出嚟嘅。有好多原因嘅。
因為疫情之前咧，有好多市場裏邊啊係要掃碼係比較麻煩㗎。咁甚至乎好似建設市場嗰種封鬼住啊，咁你點辦咧？生意都冇喺度，所以咧好多商戶啊都租外邊呢啲，而且呢啲咧佢租期可以租短啲都得嘅。咁啊天氣凍啊，呢邊啊開始賣啲厚衫啦嚇，阿姨啊喺度慢慢揀緊，價錢唔貴啊嚇。呢邊咧就賣緊肉啦、肉類啦、新鮮嘅肉類啦，仲有湛江燒豬30蚊斤添。我計阿叔啊賣眼鏡啦、嗱鹹菜啦 ，OK 熱鬧喎，真係。我唔知道去到三角市嗰邊點啊。按道理咧，通常啊三角市市場啊係會比榮華南呢度再熱鬧啲嘅。呢邊啊賣緊羊肉啦，38蚊斤啦，仲有啲靚嘅柿啦，9.9嘅清貨價啦。我哋又見到聖佳超市啦，都係嗰句咧，之前疫情咧都同老婆嚟過呢度，係3年前嗰鋪啊，都有嘢賣，幾好嘅，幾好嘅。呢啲不太知名嘅豆豉鯪魚咧，但係平喎，6蚊罐嘅喎。如果你買嗰啲靚牌子，冇咁嘅價錢㗎嚇。每一次行過呢度咧，嗰啲鋪頭咧都會有變化。如果你話行去西邊最熱鬧，梗係龍津路市場啦。如果喺東邊啦，越秀老城區咧，我認為榮華南同三角市呢度咧係最值得嚟嘅一個地方。好，咁我哋經過呢個榮華南小學之後咧，應該慢慢就會進入呢個東賢里㗎啦。我哋揾下18號喺邊度先。好啦，根據地圖顯示咧，似乎喺呢度裏邊嘅，我哋入嚟呢度揾下門牌先。因為咧外邊再往前行啊，已經係三角市市場㗎啦。我呢度都仲係東關順嚟嘅啫喎，唔知係咪喺前邊咧？話衰就話以前喺度翻個工啫，路名係知道嘅，但係你話東南西北喺邊度咧，我真係不得而知㗎啦嚇。嗱，呢度東賢里11號啦已經。我哋喺度兜下先，可能會喺左邊呢一剎嘅。好，11號、13號已經陸陸續續見到啦。咁我估計會唔會喺前邊啦？呢度15號，咁右邊咧就4號。呢度咧就21號，咁啊呢度咧19號。我估會唔會喺呢度入去咧？咁我入去睄睄先啦嚇，18號啊。咁呢度咧雖然係一個譬如半圍蔽嘅小區啊，但係其實咧都係四通八達，門口冇話攔住唔俾入嗰種嘅。咁啊呢個位置咧應該係起緊電梯啊，已經報批咗啦。嚟到呢度咧見到16號，咁唔知18號喺邊咧？我再嚟呢度整緊電梯呢個咧係14號啊。應該不遠㗎啦。嗱，經過邊咧，我啊終於揾到18號啦，就係面前呢棟樓。咁咧，因為呢度睇見嘅，我哋過去睇睇先。嗱，就係呢幾隻細細嘅字啦。咁可能會唔會喺呢個口就睇到門牌咧？過去睇睇啦嚇，死就死啦。冇錯，18號應該當時觀眾咧就喺呢個口度翻屋企㗎啦嚇。咁佢一棟樓咧好多個 number 嘅。咁然之後咧，唔知係因為疫情啊，定係保安原因咧？以前呢度有道門咧就關住咗嘅，鎖實嘅。不過當然啦，係唔會有任何消防隱患，因為好簡單，前邊就有另外一道門㗎啦。佢係呢種半圍蔽嘅小區，就再嚟呢度勁啦，叫做大笪地啊，真真正正就叫做大笪地啦。哦，再影個外景俾大家睇下，應該似90年代到嘅屋嚟嘅，係冇電梯嘅。嗱，隔離呢度咧，咪啱先講話整緊電梯嗰個14號咯，呢度咪18號咯嚇，都係同一棟樓嚟嘅嚇，就係唔同樓梯上去咁解嘅啫。好，咁呢度該睇過啦，我哋而家咧就過去三角市市場，然之後最後一位觀眾要求咧，佢就係要求翻去中山4路嗰邊嘅德政路嗰邊啊，我哋過到去再講。哦，原來就喺呢度，啱先我哋咪喺嗰個方向過嚟㗎啦。
咁然之後咧，呢度就大方巷，我好鬼記得嘅。以前經過嘅時候咧，成日講哦大方巷，大方巷啊！咁啊前邊咧一直往前行啊，轉右啊，應該係就係三角市場啊！錯搞錯，應該係左轉先至係三角市市啊！三角市場咧都係有好多半戶外嘅地方啦嚇。然之後佢係有室內部分嘅，同啱先東涌南榮華南嗰邊係一樣嘅。不過咧，好多人都係唔會入去室內買㗎啦。室內都有，但不多。咁然之後咧，呢度特別多嘢食嘅。如果唔係我今朝食咗早餐咧，呢個係首選烤蠔，唔平㗎，不過好食咯。同埋如果冇記錯，應該星期一休息嘅，好交關啊！一開放翻堂食咧，啲叔叔阿姨買完餸整碗竹升麵食下啦，係咪先？而且呢啲半戶外好冇室內都咁密閉嘅，咁斬料檔繼續斬料啦，牛肉檔繼續牛肉啦，呢個應該係原肉嚟嘅。最佳食品啲斬料幾好啊，同埋咧佢有好多碟頭飯譬如好似呢啲唔係碟頭飯嚟嘅，特價20蚊半隻白切雞。經濟實惠啊！我呢度仲有南瓜仔賣喎，5蚊6隻添喎。咁或者當然啦，南瓜仔就特別細嘅。三角市場真正賣嘢嘅地方，如果冇咗啱先嗰度油果門口嗰啲走鬼檔咧，其實就唔算太多嘅啫。好多都係翻去榮華南嗰邊嘅。咁但係咧，因為佢夠窄嘅，所以睇上去咧好熱鬧嘅。咁仲有呢個慈名勝記手撕雞，呢間我哋未幫襯過，但係勝記手撕雞咧經常幫襯，幾得㗎，又平又靚。呢度有好多呢啲熟食豬腸豬手雞呢邊係水產繼續牛肉檔真係好熱鬧嘅。同埋仲有西華美食店。我覺得咧，如果係現場買嗰種咧，我同我老婆都食過不少次。現場買我只係時間較得啱咧，西華美食係確實唔錯嘅。好，咁話咁快咧，我哋又翻出嚟啦。哇！對面咁多人喺度排隊，呢個人士係做乜嘢咧？我估㗎咋，因為比較近市場，佢哋準備排隊驗核酸吧嚇。我哋呢度越秀區咧係經常會預先公佈幾點鐘喺邊度有得開始嘅。咁有啲老人家咧要睇病，正如影片啱開始所講嗰種咧，你要去醫院睇病喎，你冇24小時陰性報告咧，咁就一定唔好意思嘅。咁所以有好多老人家就先驗好核酸先，驗完啦先至再去掛號咁樣嘅。搞錯，我係調轉咗，應該係你先要掛咗號先至再去驗核酸嘅，係啊。嗱呢度原來係咁嘅喎。便民單管喎，13個半喎，咁即是話咧，如果你要驗核酸，要俾錢嗰種就係咁樣噶啦。不過咧，下邊寫住塊牌，下午不開。我哋中國啲嘢就係咁噶啦一係咧就一齊嚟，一走咧就一齊走嘅，好得意啊，係啊，一個文件落嚟全部冇晒，一個文件落嚟，聽朝一瞓醒覺全部翻晒嚟，呢啲就係我哋中國特色啦。好，廢話少講啦，我哋而家去雅荷堂啊！經過不遠，我哋就嚟到德政北路啦。我仲記得上一次嚟呢度咧，當時仲係有疫情嘅。過嚟睇下有冇封控嘅地方。當時個街咧冇乜人㗎。講翻呢位觀眾要求，呢個觀眾咧係嚟自瑞典嘅，因為我好少觀眾咧嚟自歐洲，主要都係美國、香港為主嘅。歐洲觀眾少，不單止咧，仲有北歐嘅，哇！真係少見啊嚇。佢要求有2個地方嘅，第一個就係德政北路雅荷堂呢度啦。另外一個咧係麗江，咁麗江可能今日就去唔到噶啦。我哋先去咗榮桂里雅荷堂榮桂里睇睇，應該就喺前邊嘅啫。時至今日咧，好多鋪頭開翻豬腳飯啦，賣衫噶咯嚇。當時我記得咧，呢度仲好多地方係封控嘅啫，得對面嗰啲政府部門就開住咯。
嗱，呢個鐘數咧差唔多夠11點啦，呢啲兩餸飯、三餸飯咧已經開翻門㗎啦嚇，包括前邊呢啲壽司店或者個水餃店亦是如此啦。哇！上一次咧咪話疫情嘅，我經過呢度啊，仲見到啊呢個食為先啊，梗係大門緊閉啦。有啲飲茶當時咧仲喺度諗啊，唉冇咗疫情啊，同個老婆嚟飲翻間茶都好啊。9點前結帳點心5折咋。好咁啊，應該就喺呢度入去啊。呢啲咧就有觀眾叫我拍啲兩餸飯啊，齋菜10蚊，一肉兩菜啊12蚊，最貴啊3肉兩菜18蚊。今日咧就唔食住啦。咁啊，佢啲嘢食都 OK 多㗎嚇。呢度就係雅荷堂啦，我哋喺呢度入去揾揾啦。榮貴里，講起榮貴里，雅荷堂名就梗係熟啦嚇，又有親戚住喺呢度附近嘅。但係咧，真真正正走到入嚟嘅，確實只係第一次嘅。咁我估啊，根據手提電話地圖估，會唔會係前邊打橫嗰條路咧？而家我所在嘅位置咧，就係雅荷堂啦嚇。你真係好難得喎嚇，越秀區都仲見到地下有呢啲青石磚嘅。嗱，嚟到呢度咧，見到啊上邊竟然寫住雅荷北，咁會唔會喺附近兜下睇下見唔見到咧？啱先我喺門口有塊牌已經見到寫住榮貴里幾個字㗎啦，睇睇就當啦。始終咧呢度以前係屬於東山區嘅，咁所以咧係都會見到譬如面前呢種小洋房啊，有啲改建緊嘅。咁為數不多㗎啦，再去往後咧就已經翻到真真正正嘅越秀區嘅啦。嗱，話咁快咧就揾到啦，榮貴里呢度係3號，會唔會1號喺前邊咧？佢右邊咧仲繼續係雅荷堂門牌嚟嘅喎，咁應該不遠嘅，仲見到前邊有個寫住公用電話3個字啊，夠晒歷史啊！睇下先嗱，兜兜轉轉又有呢度裝咗電梯喎。咁嗱，我又估㗎咋，會唔會好似之前嗰啲屋咁啊？都係同一個門牌嘅，但係咧就唔係都係同一棟樓嘅，但係幾個門牌。嗱，呢度咧已經5號啦，啱先係3號。我哋圍住兜一個圈睇睇啊。個快遞掉咗落嚟嘅。會唔會喺樓上咧有被封控嘅人咧？真係陰公啊！要喺上邊掉快遞落嚟嘅，呢啲就係封控㗎啦。榮貴里1號揾唔到啊！冇廢話少講啦，我哋繼續揾啦。當然先頭佢話，我話嗰度被封控係我估計嘅啫嚇，門口睇唔到有封住嘅。榮貴里11號，我哋繼續喺度兜圈。咁嗱11號、13號應該就係呢一剎嘅。但係就唔係呢幾棟，可能啱先真係話上邊掉快遞落嚟嗰度咯。咦！我哋兜兜轉轉又翻嚟呢度喎，咁會唔會就係啱先3號嗰個位置咧嚇？咧就喺度往左轉嘅兩個阿姨坐喺門口嗰種咧嚇。好，等我慢慢睇下先。嗱，呢度咧就寫住榮貴里3號102，咁會唔會喺呢度入去咧？輕輕望望先，但係咧呢度揾門牌都幾艱難㗎嚇。睇下先。嗱，啱先咧我就入去呢度證實過啦，裏邊係7號嚟嘅，呢度係3號，咁肯定唔喺裏邊嘅。喂，應該係喺呢度咧，有個阿姨坐喺度門口看住呢度啊。咁會唔會就係呢一度上去咧？都係3號啫噃，有啲難度啊！好啦，咁我又再兜咗一圈啦，實在揾唔到1號，我只能係按自己推斷，應該就喺呢棟樓上邊啦。3號、5號都揾到，就係揾唔到1號，亦都問過一啲街坊阿姨只能相信喺呢度啦，應該係同一棟樓幾個門牌嗰種嘅，即係啱先有人掉快遞落嚟嗰個位置咧嚇。整咗電梯嘅喎，仲要係呢種新款嘅喎，同埋咧上邊都係有防盜網嘅。咁我估計80、90年代嗰啲住宅樓啦嚇。呢度咧就靜中有旺，就旺中有靜，就時至今日確實係唔錯嘅。再帶大家兜下睇下，仲會唔會柳暗花明又一村咧？不過咧呢度啲門牌好得意嘅。佢淨係會有大門牌喺自己嗰間屋門口咧，
係唔會有細門牌嘅。嗱，譬如好似呢一度咁啊，啱先咪有人喺度嘅。嗱，佢係冇門牌嘅，冇門牌嘅。只能夠從個信箱上面估係7號嘅啫。咁好啦，今集影片囉囉嗦嗦又拍咗一集啦。希望大家會中意，亦都滿足到以上幾位觀眾嘅要求啦。都係嗰句，如果觀眾有你想我幫你揾嘅地方呢，請喺我任何一條影片下邊留言，我會谷埋一齊之後就過去拍攝嘅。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拜拜。